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菠蘿包。今日我哋一齊嚟整一道好懷舊嘅菜式。呢道菜式我記得我好多年都冇食過啦。佢就係芋頭扣肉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去睇下材料。今日呢，我就用呢3塊豬腩肉嚟整扣肉。佢個重量大概有1500克左右啦。啲豬腩肉買咗返屋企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抌落鑊，然後加入凍水，再加入一啲白酒。煮豬肉嗰陣時呢，記得啲豬皮呢要輕下，然後用大火煮滾。最準中火煮佢5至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用牙籤好輕易咁吉穿啲豬皮就可以啦。啲豬肉煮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再用清水將佢洗翻乾淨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用把刀刮一刮啲豬皮，順便檢查下啲豬皮上邊有冇豬毛。如果有豬毛嘅話呢，我哋用鉸將啲豬毛掹乾淨。今次我買呢個豬肉呢，冇咩豬毛，處理起身呢就輕鬆好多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用呢種吉豬肉嘅針喺豬皮嘅上邊呢吉好多嘅窿。如果屋企冇呢種針嘅話呢，你可以用叉或者牙籤嚟吉。豬皮上邊吉多啲窿呢，我哋喺炸呢塊豬肉嗰陣時呢，個豬皮就會爆得靚啲啦。啲豬肉吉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將啲豬肉放上去網架上邊，再用廚房紙呢將上邊嘅油脂抹乾淨，等佢晾乾水分。然後呢，我哋再用一個碗裝一啲白醋。然後我個掃喺豬皮上邊呢掃一層白醋，掃呢層白醋呢都係為咗等炸豬皮嗰陣時呢啲豬皮爆得靚啲。啲白醋掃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要擺埋一邊，等佢晾一晾乾先。啲醋晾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再喺豬皮上面掃一層老抽。掃老抽呢，為咗等佢色更靚啲。掃完咗之後呢，我哋都要等佢晾一晾乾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可以先準備芋頭啦。今次呢，我就買咗一個好大嘅芋頭返屋企。呢個芋頭呢，成3點幾 kg。今次整扣肉呢，呢個芋頭係用唔晒嘅。呢個芋頭呢，我會將佢做成2食，一食用嚟整扣肉啦，另外一食呢，就可以攞嚟整芋頭西米糖水啦。我哋喺揀芋頭嗰陣時呢，盡量揀一啲芋頭係輕身啲嘅，外表冇咩爛嘅。芋頭刨好咗之後呢，我哋用清水將佢洗返乾淨。然後將佢切斷再開邊。我哋喺處理芋頭嗰陣時呢，盡量戴翻對手套，唔係對手就會變到好痕噶啦。今次呢個芋頭呢，好靚，一啲都冇爛。我哋而家將啲芋頭切成薄片，厚度大概1cm 左右啦，厚啲薄啲都冇所謂嘅。啲芋頭切得厚啲呢，蒸嘅時間就長啲，就冇咁入味；切得薄啲呢，蒸嘅時間短啲，就入味啲。如果你唔覺得麻煩嘅話呢，你又可以將啲芋頭切成同豬肉嘅形狀。呢啲就係剩翻嘅芋頭嘅邊邊角角，用嚟煲西米糖水嘅。今日煲糖水呢，我就唔錄影啦。用嚟整扣肉嘅芋頭呢，我哋先要用油炸一炸佢先嘅。啲芋頭呢，擺入油入邊炸，每邊呢大概炸佢分2分鐘就得噶啦。啲芋頭呢，炸完一邊，我哋再反轉，再將佢炸另外一邊。啲芋頭全部炸好咗之後呢，就裝出嚟備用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用炸芋頭啲油嚟炸豬肉。我哋要先熄咗火，將啲油降溫先，再將啲腩肉放入去。唔係嘅話呢，你油溫未降低，將啲腩肉放入去，啲油彈到到處都係啦。啲豬肉擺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然後蓋翻蓋，記得要留翻一條好細嘅罅，等佢透氣。我屋企個鑊蓋呢好輕，所以我就喺面上面再加一個重嘅玻璃蓋啦。如果個鑊蓋太輕嘅話呢，鑊蓋都彈開晒噶，最後就好慘啦，又危險，到處都係油。我哋用中火炸佢3至4分鐘左右啦。炸完咗之後呢，唔好即刻開蓋喎，等佢油溫降低咗再開蓋，咁樣就安全啲啦。想食呢味餸真係唔簡單啦，又危險又刺激。跟住呢，就將佢反轉，再用油呢炸另外一面。炸嘅時間呢，唔好太長。唔係嘅話呢，啲肉就會柴晒噶啦。炸佢1分鐘就差唔多噶啦。啲豬肉呢，炸好咗之後呢，將佢放入去冰水，等佢浸個零鐘。如果唔趕時間嘅話呢，可以等佢浸耐啲。浸耐啲呢，個皮就會鬆化啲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準備醬汁，喺煲入邊呢，加入200毫升嘅水，然後呢，再加入2片糖。1粒雞湯寶。
跟住呢，將佢攞去煮溶佢。煮溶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擺埋一邊備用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準備一啲蒜蓉同埋薑蓉，將啲蒜頭同埋薑放入去攪拌機，將佢攪碎備用。啲薑蓉同埋蒜蓉攪好咗之後呢，將佢倒入一個大碗，然後呢，再加入適量嘅生抽，放入1.5塊嘅南乳同埋3湯匙嘅南乳汁，加入適量嘅老抽，1茶匙嘅五香粉，1瓶蓋嘅玫瑰露酒，然後呢，用匙羹將啲南乳呢壓碎，將佢撈勻。最後呢，倒入煲好嘅雞湯，再次將佢撈勻備用。個汁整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而家要將啲豬肉切片，將啲豬肉切成大概1cm 嘅厚度就差唔多啦。啲豬肉切好晒之後呢，將佢全部抌入去調味料入邊，然後呢，再將佢撈勻。個人認為呢，如果你好趕時間嘅話呢，你最少都要將啲豬肉醃佢半個鐘，將啲豬肉醃一醃入味。我今次整呢啲扣肉呢，唔係諗住即日蒸嘅，我諗住第2日先蒸，所以我就將佢轉入玻璃盒，再將啲醬汁倒入去，蓋埋蓋，等佢醃到第2日，咁就更加入味啦。第2日呢，我哋喺蒸嗰陣時呢，就加入2湯匙嘅生粉，少少嘅蠔油。加入生粉呢，可以收一收個汁，冇咁稀。將佢撈勻，撈勻呢，我哋就一件芋頭，一件扣肉咁擺埋。砌完咗之後呢，將佢放入碟，記得豬皮要向下。砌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要將剩低所有嘅醬汁呢淋上去。我哋要加埋啲醬汁一齊去蒸，咁蒸出嚟嘅扣肉呢就唔會太乾啦。如果你唔加啲醬汁去蒸嘅話，蒸出嚟嘅扣肉就會乾爭爭啦。全部準備好晒呢，我哋就將佢放入去蒸籠。我哋屋企嘅蒸籠呢，一次會蒸2碟。今次呢，我就會用電飯煲去蒸啦。喺煲入邊呢，加入緊水，然後呢，再將佢放上去蒸。蒸佢大概個半鐘左右啦。如果你鍾意腍啲嘅話呢，就要蒸耐啲啦。1個半鐘頭之後呢，啲扣肉就蒸好啦。我哋一齊嚟見證重要嘅時刻啦！睇下啲扣肉成唔成功？哇，係咪好好食肉呢？啲扣肉呢，蒸到好腍啦。佢食落呢，有芋頭嘅香味同埋南乳嘅香味。啲芋頭呢，食落又好綿密喎，好香，好入味。如果你鍾意就記得試下整啦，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啦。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頻道，打開埋隔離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多謝晒。